今日同大家睇下呢隻 AP 愛彼嘅 18K 玫瑰金全自動機械錶，試上手俾大家睇下先，有少少反光。瑞士名錶10大嘅第2位品牌 AP Audimus 筆記，咁我哋欣賞下佢嘅做工啦。佢個底蓋係密底啦，上面就刻有佢嘅系列嘅字母。咁佢配備一條鱷魚皮帶啦 ，CLS Common Nightshare。如果已經訂閱咗嘅朋友，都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。然後再拉多一格，咁你見到佢個指針係同步去調校嘅時間嘅。咁佢個筆頭係好靚嘅，拆開俾大家睇。大家有冇留意到？其實呢個係 AP logo， 一個 folding buckle 摺疊扣嚟嘅。到時係咁樣接咗入去，穿入去。就可以扣住隻錶啦。呢隻錶係點校嘅呢？首先我哋佢個兩地時間扣呢，佢係拉出嚟一格，咁去轉。佢呢個機芯係直接拉出嚟一格，就係轉動佢下半部分呢個兩地時間嘅時針嘅指針。我哋喺度轉動。咁你見到當我轉呢個指針嘅時候，呢一個再細嘅小針呢，佢亦都會喺度同時轉動嘅。佢就係俾你顯示呢個 day and night 嘅。即係日頭同夜晚嘅顯示啦，我哋喺度扭佢嗰個日期輪係唔喐嘅。如果佢上鏈呢，就係佢呢邊呢個指針呢就會一路喺度俾動力佢嘅。咁佢呢個 Power Reserve 嘅顯示器呢就會一路滿噶啦。咁啊扭到盡咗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我，訂閱分享俾你朋友。咁你嘅支持就係我繼續出片嘅動力啦。多謝大家。側邊呢個呢係日期。咁佢個日期呢，就係你見到啦，日期圈。咁然後呢個功能係校日期係要扭出嚟拉出嚟，然後但係要確認咗嗰個時間係12點先。係啦，過咗12點，咁我哋又翻轉頭再推翻上去前面，咁就可以校到個日期啦。呢隻錶就個調校方式一路扭一格格咁推，咁就係咁翻轉頭13號、14、15。點解今日同大家介紹呢隻錶呢？因為呢隻錶我哋做緊特價嘅，想話俾大家聽個價錢、校時間呢都係順住領就可以啦。就係佢嘅系列名。咁個錶管有幾大呢？同大家試下上手先，上咗手個感覺就係咁。其實大細都 OK 嘅，一般 Just Watch 嚟戴係幾好。咁見到佢嘅定價呢係272000港幣嘅，我哋而家做特價，只需要178,800，出272,000，咁係65折多少少咁樣嘅，個特價係做到。